大家睇下我嘅傑作，我整到自己個碗成地芝麻，跟住整到成地都係芝麻，見唔見到啊？跟住你睇下10蚊嗰碗，你頭先話呢碗係咩話？芝麻喎。對唔住，我咪要同佢講對唔住。同啲客，你同個店講又唔？最衰都係你啦！你話好玩，我先玩。你咁大力啫嘛，黐線啊！邊有人叫咁大力捲啫？我開心咪大力咗。明顯你又懶係嘢想捲多啲，大力得滯。好痛！份量都食到。頭先呢罐芝麻係滿嘅，你睇下而家佢變咗一半啊！唉。真係冇講我淨係有你快啲連湯飲埋芝麻湯。死啦！你哋睇下，成地都係芝麻，我好內疚。